即係以西安作為中心嘅話咧，佢旅行嘅線路咧有幾條咁多嘅。我哋今朝早去嗰個咧係屬於東線，最多景點、最出名嘅景點係喺我哋西安嘅東邊。咁我哋兵馬俑再往東咧，大概係個零鐘嘅車程啊，就有一座好出名嘅山啊，有啲團友有去過嘅，就係西岳華山啊嚇，我哋團友們可能有聽過啦嚇。華山最出名係咩咧？華山論劍係咪？我哋團友都應該有睇過嗰個電視連續劇嘅嚇。咁啊，華山論劍，華山嘅話咧就佢山勢咧都好特別嘅，山勢都好特別嘅。咁咧即係史書上邊記載啊，好出名嗰啲山啊，你都不妨可以咧去考慮去行一行睇一睇。咁咧有一個好出名嘅旅行家，明朝啊有一個好出名嘅旅行家就叫做徐霞客啊。徐霞客咧，佢係遊覽完中國嘅名山大川之後咧，就總結咗一句説話嘅。咁呢句説話點講咧？就叫做五岳歸來不看山啊。咁啊，下一句咧就叫做黃山歸來就不看岳嘅。咁啊，若果團友們你即係想睇下嗰啲名山大川啊，黃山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佢嘅嗰啲石非常之奇特嘅嗰啲造型嗰個石啊，即係嗰啲石嗰個造型啊，你其實未必一定需要加好多想像，佢嘅話咧個造型都好奇特噶啦。同埋咧就係佢個松樹咧都係一絕嘅。咁我哋團友們有冇聽過一棵好出名嘅松樹叫做迎客松啊？我冇聽過啊！即係咧嗰個松樹咧就係喺黃山嘅。咁內地嘅話咧，即係有陣時裝修啊，講緊90幾年嗰時裝修啊，即係我哋廣西嘅話就好興喺個廳嗰度咧掛一幅畫，嗰幅畫嘅話咧就係一棵松樹。咁嗰個松樹咧就好似咧係伸開隻手，即係呢邊請咁樣嘅嗰個形象啊，所以咧就得名叫做迎客松。迎客松啊，就喺黃山嗰個位置啊，非常之出名嘅。但係咧而家咧最早嗰個迎客松咧係因為蟲啊，即係生蟲啊，嗰個蟲病蟲害啊、蟲蛀啊，就已經係死咗啦。另外揾咗一棵移栽咗過去嚇。松樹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一絕啦，喺黃山當中。咁佢行路會比較多啊，相對講比較辛苦啊。日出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喺呢個黃山行路比較多佢係前山後山，即係山嘅前邊後邊就全部都要行晒嘅全部都要行晒。你想睇晒嘅話咧，行路比較多。咁你睇完黃山歸來不看岳嘅意思咧，你睇完黃山其他嗰啲山咧唔使睇噶啦咁第一句説話係咩咧？就係五岳歸來不看山。五岳咧就係好高大嘅山咁樣嘅意思嘅，即係中國大陸咧有5座好高大嘅山，你睇完之後咧唔使睇其他山啦。我哋呢個華山咧就係其中嘅西岳即係好似嗰啲陰陽八卦咁樣東南西北中呢個西岳就係我哋陝西省境內嘅華山咁咧其他4岳咧睇團友們有冇去過啦咁咧有個中岳中岳咧我哋成日睇嗰啲功夫片係咪哇，少林派咩武當派咁中岳咧就係嵩山少林寺所在嘅嗰個嵩山就呢個中岳，因為咧河南咧同埋陝西咧都係屬於中原地區咁咧佢係響中國嘅即係比較中心嘅嗰個地方，所以得名叫中岳嘅5座山當中佢響中間嗰個地方。另外有一個東岳咧，可能團友們有聽講過啦，東岳咧叫做泰山響山東省嘅泰山嘅日出咧都係好出名嘅好出名嘅嗰個咧，你要跟嗰個山東嗰個團咧先至可以咧係睇得到啦，去向山東嗰條泰安嗰個地方東岳泰山另外其他嘅2岳南北係乜嘢咧？南北嘅話咧北岳北岳咧就係叫做衡山嗰個字咧係恒生銀行嗰個恒係響山西省響山西省嘅。咁咧嗰個衡山嘅話咧，最主要係睇懸空子懸空子24年嘅話咧非常之火爆山西點解咧？24年咧，因為內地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個遊戲叫做黑神話悟空唔知團友們有冇玩過咧？大家玩唔玩遊戲？可能係過咗玩遊戲嗰個年紀黑神話悟空咧嗰個遊戲咧，好多嘅遊戲畫面咧係
我哋內地一啲風景名勝咧係做上去嘅，即係佢係有實物做上去嘅。其中咧山西嘅風景名勝就最多啊，咁咧就好似呢個北岳嘅衡山就係其中嘅一個畫面啦，即係喺個電腦遊戲當中嘅畫面啊，所以知名度咧係非常之大嘅啊。咁除咗北岳衡山之外咧，南岳喺湖南省仲有一個岳嘅，就係都係叫做衡山，係寫呢個平衡嘅衡字啊。不過而家咧，我哋去湖南咧就比較少去衡山㗎啦嚇。湖南咧而家香港一般咧就係去張家界嘅比較多啊。張家界其實佢開發嗰個時間唔係好長嘅，佢係因為咧內地咧係拍咗一個電視連續劇叫《西遊記》，當時咧佢拍嗰個電視連續劇嗰時咧會喺嗰個地方咧係攞咗呢個外景攞咗外景之後咧就佢嗰個知名度就比較大啦，所以就當地發展旅遊業啦咁之後咧就荷里活嘅一個電影啦，叫做《阿凡達》阿凡達就將佢嗰座山咧就係原本其實嗰座山唔係叫潘多拉山而家你哋去張家界嘅話咧，嗰座山已經改名咧叫做潘多拉山㗎啦即係佢嗰個地貌咧係非常之特別咧，就係成為咗荷里活嗰個導演佢心目當中嗰個潘多拉星球嘅地貌非常之特別嘅都做過咗即係佢第一部就係嗰個啦所以就好出名啦，就係去嗰個張家界嘅反而而家係去衡山嘅就係比較少啲咁樣嘅所以中國嘅名山大川比較多辛苦啲嘅，大家可能有發覺啦，行嗰個山咧係非常之多咁咧我哋差唔多咧就係到達一陣間我哋去參觀嘅呢一個即係青龍寺呢個景區嘅話咧係戶外嚟嘅戶外嚟嘅，大家帶埋嗰個證件咁咧就到時候咧就帶大家去到嗰個櫻花樹下邊咁係咪100%有櫻花咧？我今朝早咧見到兵馬俑嗰度嗰幾棵就未開兵馬俑嗰幾棵櫻花就未開，但係青龍寺嗰啲花有冇開咧？我都唔敢話100%肯定咁到時候咧就大家就自己咧就係影相啦，嗰個櫻花咁樣可以帶埋咧頭先派俾大家嗰朵花去影下相咁樣都可以嘅戶外嘅咁大家就戴帽啦，戴太陽眼鏡今日而家春天咧，佢嗰個氣温變化真係好大今朝早我哋喺兵馬俑嗰陣時咧就涼浸浸晏晝而家可能有20幾度22、3度都有所以春天嘅話咧，我哋西安有一句説話點講咧？2、8月亂穿衣，即係農曆嘅2月同埋農曆嘅8月。着衫咧，即係一年四季，你見到街上邊都有人着嘅，有人着短袖，有人着羽絨所以叫2、8月亂穿衣啦，因為佢氣温變化係非常之大嘅大家咧就係啦，就係準備下啦準備下啦，睇下眼鏡水我哋就唔派啦，咁擺喺第一個座位嗰個位置邊位需要就自己攞啦